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ugo 嘅 Elden Lau。今次呢個專訪咧就會介紹我哋團隊喺 Wedding Day 裏面嘅工作啦，同埋我哋嘅分工係點樣嘅。OK，由嗰邊介紹下你自己先啦。Hello，我係阿 Cat，我係負責攝影嘅。大家好，我叫小威，我都係負責攝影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Micky，我係 video 嘅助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負責拍片嘅阿遠。大家好，我負責拍片嘅小魚。好啦，大家介紹過大家啦，咁樣就阿 Cat 你開始講啦。咁你負責影Santa 嘅，咁你又俾啲提示新人啦，或者係分享下，如果佢哋當日婚禮當日嗰陣時候點樣去準備俾佢影相，好唔好？我係負責 standard 嘅，咁就 standard 佢最主要就係嗰對新人啦，同埋到時家庭屋企人合照嗰陣時咧，係最主要望住我部機，同埋 keep 住笑容咯。同埋最重要就係提佢哋要保持笑容啊，唔好周圍望啊。咁所以喺個過程裏面有啲咩甩漏啊，或者一啲想做得好啲咧，我就到時我會提點佢哋嘅。咁當然就要再加埋阿小威幫手啦。我負責 snap 嘅，咁當日咧就會負責阿 Cat 鏡頭以外嘅畫面啦。咁好多時可能係一啲爹哋媽咪見到女女出嫁好感動嘅畫面啦，甚至乎親友好開心咁幫手，或者甚至乎參與當日婚禮嘅咧。咁呢啲我都會負責去捕捉嘅，因為呢啲通常都會阿 Cat 嘅鏡頭以外先會需要我去幫手捕捉嘅。遞張紙巾啊嘛，都影一係啊。咁其實 Snap 個重要性咧，其實都可以幫到阿 Cat 捕捉一啲佢鏡頭以外嘅畫面啦，咁令到成個流程嘅記錄咧就會再豐富一啲啦。好啦，咁到你三個啦，你三個又講下video 嗰陣時候嘅 wedding day 點樣去配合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拍 video 點解有三個咧？咁我就負責主要做 standard 嘅，咁而阿小魚咧就做slap 咧，咁就主要配合咧我哋做翻一啲分鏡嘅畫面。咁點解我哋要做分鏡畫面咧？因為咧，如果拍出嚟條片咧，淨係得一個角度一個構圖嘅話，就冇咁靚噶啦。咁有陣時，阿小魚咧就會喺隔離咧，譬如會捕捉一啲。係啦，如果好似教堂咁樣，我哋會喺一個下邊一個樓上咁樣，可以做一個 wide shot 一個 close shot 咁樣，咪變咗豐富啲嗰個畫面啲咯。係啊，咁有陣時咧，咁除咗做分鏡以外，之後我哋仲要有啲路軌啊，或者有啲穩定器咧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，就我哋揸住部機就冇可能一次過可以 set 到咁多嘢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就會幫呢兩位 video 準備定啲器材，等佢哋仲快可以冚落部機度繼續拍攝。咁我哋都講過，我哋喺 wedding day 裏面我哋嘅崗位啦，我哋拍攝或者我錄影嘅時候點樣分配啦。咁當我哋咧接觸到一對新人嘅時候咧，從最初開始，我哋會了解佢哋嘅人數啦，佢哋出門地點啦，或者佢哋嘅酒樓啊，或者係酒店嘅安排，咁完全幫佢計劃一個合適佢哋嘅婚禮拍攝嘅。因為我哋都要知道人數嚟，如果人數太多嘅話，我哋可能會安排2至3個 photo 啦。咁如果佢哋想佢嘅即日早拍晚播啦，咁想一個特別啲嘅效果嗰時候咧，我哋會喺 video 裏面咧就安排一個分鏡啦，就會用到2個嘅 video 去拍攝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團隊嘅婚禮拍攝啦。